Sammy 望一望呢度啊！信主之後一直有嗰句講嗰句嘅 Sammy 鄭秀文早前呢就話擇偶條件呢要眼細細，仲指舊愛許志安仔好有機會添。呢日記者就追問佢新年有冇到安仔屋企拜年啊 ？Sammy 呢就冇即時否認，睇嚟係唔想講大話，仲好嬌嗲甜笑咁話：你理得我啊！仲話而家記者啲問題好難答，嗌晒救命添。而提到農曆年期間 Sammy 被拍得睇牙醫喎，嗰個牙根發炎咯。一直喺 Sammy 旁邊冇為 Sammy 解圍嘅古仔，仲加多一句添。係咪去人哋屋企食年糕啊？食得多謝啊！冇見咁耐，咁樣係啊，唔似我啊！嗱，呢日咧 ，Sammy 同古仔古天樂咧就合拍賭石嘅新戲，喺機緣巧合之下走埋一齊。咦？咁你哋兩個有冇親熱氣氛先 ？Sammy 就即刻好大反應啦！哇，唔好啦，大佬啊！學不先生還債，我們來工作的。再問佢新年有冇到安仔屋企拜年？你理我。總之有利是鬥嘅地方就見到我嘅蹤影，你自己諗。另外有上士批佢同安仔復合嘅話，一定會結婚喎。Sammy 就話自己係信主嘅，所以咧就唔會信睇相嘅嘢，感情嘅事就交俾上帝安排啦。